想喺市區揾到一個又大、價錢尺價又低嘅屋苑，其實都真係好難。好多客都問我：喂，1000萬內或者1萬蚊尺以內揾唔揾到啲咩單位呢？真係拗爆頭筋都揾唔到啲乜嘢。但係呢，如果你喺市區住呢，你一定係要取捨嘅就係、冇咗個寧靜嘅空間啦，或者冇一啲好好嘅空氣啦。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樓盤就係位處於黃金海岸掃管笏堤岸。咁呢個樓盤好多人都話交通好唔方便喎，但係試諗下，我哋用1萬蚊尺以內買多個單位，發展商仲要送埋一個車位俾你，係咪解決咗好多問題呢？唔好講咁多，我哋即刻上去睇一睇單位，俾觀眾了解一下，再慢慢決定。大家budget又唔高，如果1萬蚊尺都唔使，冧心只係700零萬，想買個798尺接近800尺嘅3房套房加工人房單位，邊度有得選擇呢？我哋黃金海岸掃管笏堤岸就可以俾到你啦。我哋出嚟睇一睇個單位個景觀先。一出到嚟咧，我哋望到咧呢個單位咧就係望到一個遊艇會啦。呢個遊艇會咧講緊唔係普通嘅遊艇嘅喎，我哋見到最遠咧有一隻3層高嘅遊艇，我估計咧佢應該都過千萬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遊艇會身後咧就係香港嘅國際機場啦，再後面咧就係我哋嘅港珠澳大橋。我哋再一路咧望過去左手邊咧，完全呢個單位係180度全海景，眼前仲有好多嘅綠化地方，所以嚟到呢度犧牲咗個交通，換嚟係乜嘢啊？就係一個好舒服嘅居住環境啦。好啦，攝影師啊，我哋再影一影右手邊啦，就有一個樓盤。咁呢個樓盤咧就係新鴻基嘅項目，叫做星堤嘅2期嘅喎。咁發展商咧現時咧都已經我見佢咧平咗頂啦。咁我估計咧呢個樓盤好快都會賣啦。咁大家都知道新鴻基如果賣樓，對於周邊嘅環境物業咧都有好大嘅升值嘅提升嘅喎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咧翻嚟呢個單位，我哋望一望啦好少我睇過咁多嘅單位，思朗睇過咁多嘅物業啦，真係好難會有一個3房單位係可以做到 L 字形窗，真係好光猛，就算日頭夜晚個景觀都好靚。同埋我哋身後咧望住遊艇會，望住機場嗰個座向咧就係西南偏南方嚟㗎。咁呢個咧我哋好多香港人好多客戶都好中意呢個景觀喎。好啦，再講翻下我哋右手邊咧離遠亦都見到一個白色嘅哈羅國際學校，呢個係全球好頂尖嘅首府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入主人房望一望。好，入到嚟主人房啦，咁我哋當然係落地玻璃窗係唔少得啦，咁都係望正一個好靚嘅海景單位。而眼前咧，我哋呢個係一個精裝嘅裝修嚟嘅喎。想當年咧，恒大呢個發展商真係落重本嘅，有幾個香港交樓會見到有晒裝修，有晒好靚嘅牆布，仲要咧我哋個衣櫃位都配備埋俾你。咁所以買家其實入住呢個單位咧，只需要買一張 king size 嘅床，配備一啲基本嘅家私，已經可以入住到啦。就連我哋嘅燈都已經配備埋俾你，而且咧我哋全屋咧亦都配備埋咧智能家居嘅喎。我哋嘅窗簾啦，全部燈光啦，仲有冷氣啦，都可以透過咧一個手機嘅 APP 就可以控制到。如果今日呢天氣咁熱嘅話，放工翻嚟早啲開定冷氣，開定燈去歡迎你，係咪成件事好有和諧感呢？我哋細房咧都配備埋所有嘅裝修㗎，每一間房咧都係落地玻璃，配備呢個雙層中通玻璃，隔音隔聲隔熱。好，入到嚟我哋廚房，當然名牌嘅潔具係配備俾你㗎啦，包括有我哋全套 Miele 嘅巨型抽油煙機啦，明火嘅煮食爐啦，微波焗爐啦，甚至乎仲有個紅酒櫃都已經配備咗俾你㗎咯喎。而洗衣機咧就係西門子擺咗喺呢個位置。咁我哋呢個廚房咧就有好多嘅工作台面啦，好多女士太太中意煮嘢食咧，真係好方便，可以擺放到好多雜物啦。咁身後咧，我哋可以睇一睇呢個雪櫃喎。雪櫃咧呢個就擺咗喺我哋嘅門後邊啦，門後邊有一個好大型嘅儲物空間。咁而雪櫃就係我哋右手邊呢度啦。咁一個大型嘅雪櫃啦，可以擺放好多嘅食物喺度啦。同時間咧，我哋呢個廚房咧都配備一個工作平台嘅，煮飯煮餸都可以望到一個咁靚嘅景觀，真係一件賞心悅事啊！好，我哋
哋仲要配備埋一個工人房，絕對可以瞓到一個工人。工人房就有冷氣嘅喎，真係非常齊備。豪宅嘅會所咧，真係見到有個水簾嘅瀑布啦。同時間我哋咧恒大堤岸呢個屋苑咧會所非常齊全嘅喎。入邊我哋會轉頭睇睇啦，會有個餐廳啦、室內外嘅游泳池啦、健身室啦，真係所有嘅設施包羅萬有。今日你俾呢個價錢700幾萬買個3房798尺嘅，邊度揾到俾你呢？哇，靚真係好靚啦！咁平時打風落雨點算啊？咁我哋呢度咧會所咧，亦都有個餐廳係俾大家嘅喎。而呢度食嘢咧係真係好合理㗎，真係普通餐廳嘅價錢嘅啫喎。咁真係方便到我哋所有嘅住戶嘅喎。我哋嚟到呢個會所啦，咁當然大家感受到嘅會所氣派嘅優雅啦，亦都有一個好大型嘅健身室，係望住個水簾瀑布嘅喎。右手邊見到咧就係一個品酒區啦，咁咧如果各位有啲名酒靚酒都可以儲存喺呢度㗎。右手邊咧，如果你有小朋友咧，就更加好啦，因為我哋一個好靚嘅室內兒童遊樂嘅空間啦，你放個小朋友喺度玩，真係完全可以好放心啊，因為有專人會幫呢個物品設施做消毒喎。好，我哋身後即刻出咗呢個堤岸，咁講一講呢個交通有啲咩嘅配套俾大家啦。咁我哋咧交通配套非常簡單，一出到嚟10步就行到嚟呢個巴士總站啦，眼前就會見到有一架嘅 K 車啦，咁就會去屯門嘅西鐵站。咁如果想搭鐵路就可以喺度轉車啦。咁而咧我知道屯門嘅居民咧好多都會比較中意搭巴士嘅喎，身後就係呢個252嘅巴士，佢可以去到屯門呢個轉車總站。咁咧去到轉車總站，基本上你搭任何巴士，香港、九龍、新界都可以去得到㗎啦。咁大家出入只要 download一個九巴嘅 Apps 就可以輕輕鬆鬆去到任何一個位置上車。咁所以大家呢個樓盤真係要拭目期待，親身感受一下啦。好，我哋大家睇完呢個堤岸咁靚嘅會所啦，亦都睇完一個咁靚嘅單位啦。如果你都想現場親身感受下呢個屋苑嘅寧靜、舒服同埋戶型高間隔、高實用嘅話咧，記得留言或者 DM 我哋啦。我思樂會帶你現場參觀呢個單位。下條片見。